哇！離開嘅喎，離開嘅喎，哇！到啦到啦，奧啦！升兩嚟㗎，哇呼！俾翻嗰啲紙我。又俾到條纜啊！好，我哋繼續。哦，終於先冇拍片。喂，影下呢個名啊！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經過上次嘅教訓，今次早餐就拍定粒藥先啦。好，又嚟到三成啦，今日都係同垃圾艇家上艇玩嘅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今日究竟我哋出海釣咩魚呢？咁先賣個關子先啦。其實收到風啊，咁就有一批走龍魚啊，唔知又會唔會好似上年黃立倉咁樣有身份證就可以釣到呢？對手落去次啊，又係跟偉哥艇出去啊，咁每次佢都帶俾我哋驚喜嘅。今日啊，又唔知搞啲咩出嚟啦。本身是日行程啊，咁就出海釣放生沙巴等嘅。不過收到風啊，呢兩日都好似冇乜料到啊，所以就中途轉機啦。邊個山子倉？山子倉嗰啲阿史啊就幫手一早訂定啲蝦，所以就冇辦法退翻俾人啦。咁所以今日呢，好多蝦。呢度幾多斤啊？4斤蝦，唉，唔夠分喎，人均每人食半斤啦，我哋，好出發。趁等入油嘅期間啊，梗係開定架餐先啦。今日嘅架餐就係佢啦。哎呀70入油期間啦，咁就撞到香港嘅釣友啊，梗係收下風、白下料先啦。靚仔啊！呢個西式嘅話，啱啱喺朋友搬走香港賣咗俾我。咩嚟㗎？眼拖領喎，係有好多魚，但係我部機咧有啲怪，我翻去先啊！我自己一個人，我驚死機。哦，係啊。幾時都話安全係最緊要，釣魚真係其次啊！ GT 有好多 GT 喺邊度？嗰個轉角位啫嘛。跟住見到佢周圍一擺落去又咬，擺落去又咬。有冇煙仔啊？有冇煙仔啊？你有喎。有一條咬爛咗，唔知係咪煙嚟？大煙嚟。用邊爐啊？咁堅我有架撐㗎。咪釣兩條包。唔係好玩啊嘛！釣多啲啊！好，拜拜，你好快啦！有冇打鐵板啊？拖下。試下啦！你睇下達仔咁興奮，咁梗係去拖下嘢癲下先啦。唔理3721啦，嗱聲掉隻邊度落去試拖一陣先。希望啦，呢啲等運到嘅嘢。係啦，差唔多啦，嚟多20米左右到大㗎啦。屌個垃圾嚟㗎咋？幻想啊，總係美好嘅。人哋釣嘅係神光水啊！都係腳踏實地，準備一下艇釣組啦。今日都係用返波子圓壓底嘅。有興趣嘅釣友呢，可以參考右上角嘅影片簡介。波子扎底係嘛？真真正正嘅釣行終於開始啦！釣咗冇耐啊，阿史就中魚啦。究竟會唔會係我哋終極目標魚呢？咩嚟咧？
滑仔嚟嘅。原來係條滑仔，不過同我哋目標魚係有啲似樣嘅。笨少少咯。今日啊，個海又熱又焗啊，好似死海咁樣啦，釣滑仔都好疏口啊。達仔一嚟到啊，就幫手用試掛釣池仔啊。至於點解咁細條都要釣呢？轉頭大家就知道噶啦。我就拎咗冰封咗喺雪櫃2年嘅魚仔做你啊，究竟會釣到啲咩魚呢？食過一條魚啊，都係。算啦，細腰變大魚都算啦。佢仲要係食嗰池仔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都係食魚啊。個太陽咁鬼熱，仲要冇口，個個都釣到意志消沉啦。專釣池仔嘅。啲魚呢，最中意喺失驚無神之下就會出現噶啦。條魚好似大大地識掙扎下喎，唔通呢條就係今日嘅目標魚？全船人啊，即刻醒神晒啦 ！Stanley 就咁成為我哋嘅主角啦，而釣唔到魚嘅我哋，唯有成為 fans 幫佢打下氣啦。見魚啦，點知點解出到咁遠都係見到你㗎？哇！你睇我隻腳，黐線，搞乜嘢啊？喂，影下呢個會型啲啊！係咪釣尖？因為我都醉醉地。講咁多啦，去片睇釣魚啦。當我㗎，係嘛？我懷疑係咋。因為我叫我斜到，諗住收翻俾你，可能收起咗呢條魚。唔通大家都一齊中魚？離開嘅喎，離開嘅喎，哇！咦，咁得意嘅，笑料嚟嘅喎，冇錯啊，條大條啊真係，唉，真係我以為搭咗絲啊，山蝦可能食蝦，啱啊，我用魚釣啊嘛，我用。嚟嘅，石餸啦，哇，正嘢喎，係啊，石位釣呢啲啦，你老闆啊，入撚咗窿嘅，震啫嘛，係啊，拉到出嚟。係震㗎。拉入窿啊，唔夠快啊！你睇見到啊嘛，收到啊嘛。頭一下係咯，係啊咁樣。又有班仔啊！哦，呢邊石窿捐翻出嚟。捐到啊！你捐到，我捐唔到啊！我要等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會？出咗啊！快收！出翻嚟喎！出翻嚟，你個屎忽鬼啊！重㗎喎。係啊，啱啱我嗰啲應該係。唔係你嗰啲啊，我嗰啲應該係重啲啊。可能成嚿垃圾拖出嚟咧。石餸嚟嘅應該係有機會。有機會啫。哇！連帶珊瑚絲嚟㗎，原來扯撚甩咗嚿珊瑚啊！有嘢送咋。呢嚿珊瑚。
係啦，呢個鐵樹，唉，又係釘仔啊！係啊，蝦人。犀利，又係釘仔。唉，終於先冇拍片。係啊，係啊，唯有卸翻啦。掘喎，同上次睇嚟我哋嘅決心終於打動咗個天啦！今次應該癲啊！今次堅嘅啦，哇！你又知？今次應該唔係升到啦。係啊。得啦，出咗籃就 OK 啦，安全安全安全。哇！落地閃啊真係，真係啱啱開口。見唔見到魚影？未見。唔係啊，呢邊又有啊！喂，啱啱開口喎，真係。定係中咗阿屎啊？因為阿屎兜咗艇底喎。中咗阿屎啊！你放俾佢啊！你放俾阿屎上。兜艇底啊嘛，頭先佢嗰下。出翻去，出翻去，出翻去。到啦，到啦，O啦。升樓嚟㗎。嗚呼！又係啊！犀利，犀利，又要影相，又係你做主角啦！又俾到條纜啊！喂！得，收緊。又要攞翻頭先啦！食蝦，山蝦嚟嘅，佢兩門山蝦，生嘅。但係出得隻應該都唔會細啦，一條夠啦嘛。手板。而家中到魚啊，都識點排口啊！頭先未中魚啊，梗係細聲啦。對面都中啦喎，好似電餃嗰個幾緊啦，電餃嗰個。哦，哇！掂啦，好，恭喜你！呢度俾翻嗰啲紙紙我。到我啦，冇抌低我啊！冇抌低你啊！你有中啊？你有中啊？小心啊！全船一片混亂啊！4個一齊中魚啊！一條絲嚟㗎係嘛？啊嗱，邊個抽我啊？邊個上邊個拿飛先啦？話先，冇啊！嗱，飛喺前邊，喺我背脊，喺我背脊，喺我背脊。係咪同一條魚嚟㗎？我懷疑係咯，係咪炒埋一碟炸？似係我中咯，係嘛？三個一齊抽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收緊㗎。收到㗎，全部都咁乸搞笑。唉，咁多我嚟拍啦。拍翻眼鏡先啫嘛。會唔會賴到人咧？我唔知喎。收到喎，好順喎。頭先係向船底，而家整。誒，差唔多啦。點啊？炒咗你啊？我放俾你啦，我首先撳咋，定係我同你一齊啊？究竟係我中定你中咧？展示啊，展示，係啊。哦，你放俾我一定係點樣？
咦，過喐唔到啦喎！而家你喐到啊？我放俾你啊，定係你喐到啊？咁搞笑，定係兩條魚嚟㗎？哇，歐腮！見到啲見睇嘅樣我。啊，你繼續收先嚇，咁我喺邊度啊？但係你收我冇送過俾你嘅喎。跟住咧，你兩個邊度？係咪幫我揾多先？唔好住先。你兩個都係唔使喎。你係咪搞到㗎？你搞到我冇放過嘅喎又。你繼續先啦，上咗水面呢條，撈咗呢條先，隔咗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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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啲，隔咗水。乜撚嘢啊！依家隔咗水，隔咗水。俾唔俾人？你唔撚知邊個嘅？隔咗水啊，總之。執咗先，執咗先。好麻煩。係咪仲有一條喺水底啊？剪咗佢先。呢個係乜撚嘢嚟㗎？你俾唔俾人休息？位嗰度。好，我放俾你，我放俾你。呢度有。嗰邊到嗰邊。好撚喎啊！喂，屌，連唱4條點搞啊？到底你哦人齊，iPhone 未齊啊？屌，抌低咗 iPhone。啊，收工翻去。一次喎，一次黐線，乜料啊？一機喎，一齊嘅喎。剪咗絲先啦，由佢啦。剪咗絲先啦。我都唔知去咗邊啦，我藍色係嘛？唔知咩色啊，乜色都有啊。算啦。好黐線啊！好唔開心喎而家。有貢獻嘅，有幫手嘅，剪賴腳得㗎啦。真係人人有份，永不落空啊！唔好俾佢走。嗰邊又中啦，黐線！係分每一分鐘都有啊！啲機有幾大個機？到啦，差唔多到，差唔多到。差唔多啊！我手多兩手見到啦，應該。好，見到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好。上咗幾條之後呢，就靜咗落嚟啦。冇大嘅。走咗一陣，又好似開返口，先同當日附近作釣嘅艇間講聲唔好意思先。釣得太近啦，咁啊炒到大家，真係深感抱歉啦。所以最後我哋都係使開咗唔釣住。我哋又點會喺呢個時間走呢？下集預告啊！有話辛苦，到啦！留機喺你隔離。係咪啊？我嗨到你咋？蝦人啲滑仔㗎，本身啊！喺呢個黃昏水之下，又開口啦！我想要滑仔啊！低下。我都覺得一條呢度又中啦，依家係釣石，好似釣到釣滑咁樣。你咁撚得戚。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